Hello， 大家好啊！咁咧今日咧想解答一條咧一路以嚟咧都有好多人問過我嘅一條問題，我亦都解答過好多次㗎啦，就係呢一個嘅魚膠片同埋魚膠粉嘅問題嘅。好，咁首先咧就講下魚膠片呢一樣嘢先啦。咁咧魚膠片咧，咁我通常都係用呢一隻長方形㗎啦。咁咧其實長方形呢一隻嘅魚膠片咧，佢有分兩種嘅，一種咧就係2.5 gram 一塊啦，另外一種咧就5 gram 一塊嘅。咁咧我通常咧都係用2.5 gram 一塊嗰一種嘅，咁所以大家如果要跟我 recipe 去做嘅話咧，就要注意翻唔好買錯啦。咁我通常係用2.5 gram 一塊嗰一種嘅魚膠片嘅。咁亦都有人問過咧，就係魚膠片同埋魚膠粉喺邊度有得買？咁咧其實首先講咗魚膠粉先啦。其實咧魚膠粉咧好方便嘅啫，大部分嘅超市咧都係可以買到嘅。咁當然啦，嗰個賣嗰啲蛋糕材料啊嘅地方咧，都一樣係有魚膠粉可以買到嘅。咁至於魚膠片嘅話咧，就可能要去啲大型少少嘅超市先可以有噶啦。但係如果都可能揾唔到嘅話，都唔緊要。其實賣蛋糕材料嘅地方咧，係一樣係會有魚膠片係可以買到嘅。有人問過咧，就係魚膠片啦，同埋魚膠粉咧，可唔可以兩者咧係調轉咁樣用嘅？即係譬如可能個 recipe 係用魚膠片嘅，可唔可以用魚膠粉去取代？其實咧係可以嘅，咁只要你計啱個 gram 數咧，其實係冇問題嘅。咁當然啦，如果譬如可能你做嗰個較為流質啲嘅甜品嘅話咧，咁你驚凝固唔到嘅話咧，其實你可以加多少少個份量咯。咁呢個就真係要視乎你要整啲咩甜品，睇下視乎個甜品流唔流質咁樣咯。咁因為有陣時如果過分流質嘅話，如果你落唔夠魚膠粉或者魚膠片咧，其實佢係凝固唔到。就算凝固到咧，你拎咗出嚟之後咧，其實佢係會好快溶。都有人問過咧，就係魚膠片啦同埋魚膠粉咧，兩者做出嚟個分別係喺邊一度嘅？咁咧其實咧就魚膠片咧做出嚟咧係比較軟身啲嘅，咁而魚膠粉咧就相對地咧就做出嚟咧就比較硬身啲嘅。咁所以我亦都喺度俾個建議大家咧，就係關於如果即係做西式甜品嘅嘢，即係譬如可能蛋糕嘅咧，其實我係建議用魚膠片嘅。咁相反啦，咁如果做啲中式嘅糕嘅話咧，即係譬如可能桂花糕啊、椰汁糕啊諸如此類嘅話咧，咁其實我建議咧係用翻呢個嘅魚膠粉嘅。咁當然啦，其實你冇嘅話，其實你用有邊隻咪用邊隻咯，其實冇所謂嘅。不過呢個係一個人嘅建議啫。亦都有人問過嘅一樣問題咧，就係點解佢嗰啲魚膠片溶極都溶唔到啦？咁點解魚膠粉又係溶極都溶唔到啦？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咧，亦都係做一個示範俾大家，教大家點樣去溶一塊魚膠片，同埋點樣去溶呢個嘅魚膠粉嘅。首先咧就教大家點樣溶魚膠片嘅。咁咧大家咧眼前咧就見到有兩隻碗啦，但係其實咧分別用唔同嘅水咧，其實咧嗰塊魚膠片咧都有唔同嘅效果㗎喎。咁咧依家咧膠樽嗰邊咧係一個雪凍咗嘅凍水嚟嘅，另外藍色蓋嘅水壺咧就係一個普通嘅室溫嘅飲用水嚟嘅。咁依家咧就需要等魚膠片去軟化嘅。咁由於嘅時間嘅關係咧，咁咧測試結果都出咗嚟㗎啦。咁咧依家大家咧見到我手上咧已經拎咗兩塊已經軟化咗嘅魚膠片㗎啦。咁咧大家都已經明確咁樣見到咧，用雪櫃嘅凍水咧就係一塊完整嘅魚膠片嚟嘅，但係佢軟化咗。但係相反用室溫嘅飲用水去開，即係軟化嘅魚膠片咧就已經溶咗啦。咁所以喺度咧都建議大家咧就用一個雪凍咗嘅水去開魚膠片咧係比較好啲嘅。跟住咧就可以將魚膠片咧助熱水去助溶佢，等佢變成魚膠溶液啦。咁幾分鐘之後咧，咁已經魚膠片咧已經變成一個液體嘅狀態啦。好，嚟到魚膠粉嘅部分啦。咁首先呢，我哋咧就將魚膠粉咧加入普通嘅室溫飲用水咧去撈勻佢啦。咁過程咧係會越攪越結嘅。咁因為我哋要令到啲魚膠粉咧係需要變成一個流質嘅溶液嘅狀態嘅，咁所以咧都係需要助熱水㗎。咁幾分鐘之後咧，佢好快咧就會變成一個流質嘅魚膠溶液㗎啦。
外一個問題咧就係關於呢個嘅魚膠溶液嘅。咁通常咧，你見我咧係將嗰個魚膠溶液咧直接咧就倒落去嗰個麵糊度或者係芝士糊嗰度，然之後就撈勻佢嘅。咁其實咧呢個步驟咧係冇錯嘅，但係要撈得好快咯。咁撈得好快咧，咁就冇問題㗎啦。但係如果你係擔心撈得慢嘅話咧，咁我喺度俾個建議大家咧，就係你係可以預先咧將部分嘅麵糊啦，或者係芝士糊啦咁樣，然之後拎部分出嚟，跟住咧就放落去嗰個魚膠溶液嗰度撈勻咗先，之後咧就再倒翻落去嗰個比較大份啲嗰個麵糊或者芝士麵糊度再撈咧，咁咧就會比較容易啲㗎啦。咁喺度多謝大家收睇今次呢一條關於魚膠片啦同埋魚膠粉嘅片嘅，咁亦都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咁咧亦都希望大家聽得明我講乜嘢啦。咁咧希望大家中意今次呢一條片啦。我哋下一次再見啦，拜拜。仲未訂閱我 Facebook page 同埋 YouTube channel 嘅朋友呢，唔好等啦，快啲去訂閱啦！